奇怪啊！佢做到點樣？你係回到呢個上方面嘅，我回上翻你面嘅喺度啊！我啱講我講，I just saw you know the live feed is not on. Hello YouTube 嘅人，歡迎 YouTube 錄嘅人，歡迎人嚟到本嚟學嘅節目，同我實咧未記得 start broadcast 都冇人講。歡迎人嚟啦。แล้วตอนนี้จะพี่ก้องจะเรียกไปว่าแต่ไปเกมมิ่งจะสามารถบุกแกเสียวแล้วกันมาก็好เดียวลง歡迎แล้วก็ที่จะเอ็มปิด歡迎大家好，แล้วก็老椒獨立頭歡迎大家好，แล้วก็จริงกูมา對嚟啊，我白雞歡迎我白雞真係bằng晒啊！你知嘅叫咩啫？我白雞你真係錄個幾時錄哦？我嗰陣走去，佢哋嗰陣啊，華街嗰陣走去 shopping 啊。哦，咁是。先正啊！哦，阿你把啱講先正，冇對，阿你把講先正。誒，這個啥物？喂，John 啊，by the way 啊，哈，actually 其實我冇錯啦。那是你錯咧？其實我冇錯 ，I think Saturday is kill true day。咱阿咪今日節哦，你是講成先正事嚟拍，成扣手嘅你。特別冇啱名橋嘅啦，家姐，你知啦，冇啱名橋嘅啦，諗住正差啲嘅 Apple 橋嘅，啱名是使自錄嚟做 recording 咧，盲笑。你上嗰邊咧學嘅你聽講嗰啲骨辣，你上嗰一眼嘅骨辣啊，多啷正。OK，等陣呢個介紹出你另外特別嘅分。冇人講咩叫咧，咁啊 ，OK，所以咧，個特別咧講只係講YouTube 啦，冇聽到。我特別想講，咱去即係韓國，去韓國節嘅時候，人講講，哎呀，發射哦，特別龍唔是龍講唔是，哎呀，發射哦，接來是叫做我說發射哦，哦。我所哦，我甲你講，我就借這個機會加一人有興趣，特別佢未曉嘅人講啊，先生這個 topic 嘛。say yo 就是 please，say yo 就是 please，就是 please，就是 please。所以卡咧就是 key 嘛，所以卡 say yo 就是 please go，啊，然後 o 咧是來，所以 o say yo 就是 please come。哦 say yo。我寫我頭我寫我寫哦，我寫我寫哦，誒我寫哦，我寫哦，哎呦，我羅我寫哦，我聽講我寫少成個禮拜就寫啦，我寫哦是我知嘅，我寫哦。當然，這啲 MB 啲 practice 咗。OK，真係我咪在我定到對邊陣時我講過啊嘛，對邊陣時覺得真係係韓國嘅菜館喎，這件是你講是唔是？伊本地人暑假節還是只係韓國人嘅平數？本地人暑假節啊。哦，唔是只韓國人，我講你講韓國人是冇去韓國菜館嘅。因家己煮啊？而且因為咱人煮得唔好食啊。哦。味素無相嘛，你去韓國國家，我古早大概中國8年，我本食真一隻韓國菜，特別伊味素較重，韓國嘅味素是無相嘅。所以韓國人是無去食，無authentic嘅物件。John，哈？即係 Kansas City 嘅韓國食無 NHK choices 嘛，嗰邊 right？冇 actually，其實啲馬來西亞不是無講就係 choices 嘅，真少嘅。你是 compare 到咩嘅得咧？無啦，我看你嘅為伊嘅 reviews，隔離我看伊嘅 food not so。你看你你 OK 啊？我暑假節啊，我初家初三收班，做得落啊？初家初。咩店咩名嘅嚇？收班聽嗰陣是日本食嘅咯。係咯。你怎麼講到你咪叫我在藝術特別收班啊？收班係咩？都得咧。
韓國食到啲這邊都是賣一半日本一半韓國嘅。fusion。有咩？有。檳城都有一間啊，檳城有幾哪間嘅其實。有幾哪間啊？Midori 啦，你 Uncle Chang 啦。蘇班是應該是多丁間啦，像蘇班應該是啊。我冇用過這個字，所以我冇嘢啊。本來嘅韓國食伊個，I think 晚餐 right？嗱，盤餐是3倍。嚇，伊個 side dish 本來伊人有 charge extra 或有冇 charge extra。By right 是冇應該 charge extra，但是你對條韓國嘅風俗咧是冇應該嘅。Of course 韓國冇 charge extra 啦。I mean 本來馬來西亞。我去過幾哪間不是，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天，食個馬路嘅。You know 本來嘅人。幫曬。大家一個。特別唔是喎，你話未見檳城？對，特別檳城嘅韓國菜館是韓國人開嘅。我攞都在講，攞都在。哦 ，sorry， 我念唔到嘢，我唔知你講話。because 即係到咗睇啲古嘢事，唔知。睇啲 Skype， 睇啲 Skype 嘅數樣聽唔明嘅。等陣啊，阿龍等陣啊，你講你幫實你fast food 係咪物件？No， 即係 fast food， 古早係時有開一個 brand 啊，一個 fast food 嘅 restaurant 啊。我記得咁大位嗬。咁大位，一個 soft drink free refill 加多大。是 grand tour 啊 ，grand tour。So why question 就是 even Korean 食到啲馬來西亞咱本來有啲 refill。I think 較好。refill 加多大冇 ？I think 較好啦 ，I think 較好啦啦，當然冇多大。我講應該跳掉。sorry 我頭，我粒頭嘅隻頭腦未清，嘅隻我頭腦未清，好多。我聽到 echo。我頭腦都冇未清。我頭粒頭，我頭腦未清。韓國中。呢度要拍棒個啊！韓國中笑佢啊！哎呦 ，Oh my God，Oh my God， 笑啊！哎呦，好啦，等陣，OK， 好屌啊！啲多版嘅 spelling 是 SOBA。所以冇yang H 咧，佢是加係冇用嘅物件咧。yang就是加一個 H 就變 NOHN 啊 ，SOHN 啊，冇意思嘅。有時何必國人用嘅嗬？對，有何必國人影響到嘅。我哋唔是講蘇班啊。冇有叫蘇班。就是啊，那是你係 B 國，那是你係 SOBAN 嚟講，又冇 B 國啦，咪讀蘇班咯。對咯，一直俾記住 H 就會。蘇班，喂，Spawn。我覺得人成晏嘅覺得咪是 AHN， 唔使呢數。晏。等陣我未รู้佢嗱行我未รู้按咗ทัก嘢就係韓國字樣嘅字。我未滴啲暗別，你特別去韓，你不食過檳城，特別檳城邊家 Kansas City 邊啊，檳城係最勁韓國菜館佢 Kansas City。我問我就 Kansas City 有幾勁，叫我邊啊，唔要邊啊。我唔是我叫你邊，我未你去得幾勁，係咪？到啲邊嚟？我去過。Do tut lo, tut ri lo. Tao tut là sao? Nhớ cô Estate Garden lo. Isa chào qua rồi. Nhớ ăn
哦，你嘅嘟啦，哦，蘇家嘟，蘇家嘟呀。誒，特別這裏邊嘅我就會插樹咯，我會插樹咯。你講講下，係你蘇家嘟啊，蘇家嘟邊咧換我勁，換我勁嘅，OK？即你是 franchise 嚟嘛？接啲，唔是，即你是 franchise 是接係你steamboat 嘅嘛？哦，呢啲經價韓國冇關係。係啊。正韓國人開韓國菜館是 Sunrise 是一間蘇家嘟。哦，迄間蘇家嘟，迄間蘇家嘟30幾年咗，30幾年一做嘅正是，我同你講啦，韓國安尼一間裏邊咧，我感覺做了第 authentic 第上嘅味素嘅，就是一間嘅。就是一間嘅，迄個Gedi Plaza裏邊嘅樓開食 steamboat 嘅 buffet，迄個我唔知是唔是韓國頭家開啦，但係滷味話嘅話，我猜嘅話啦，但都是跟韓國人冇關係。第一隻物件完全唔是韓國食嚟，第二，我你成日參嘅咯，參加亂嘅，伊唔是伊完全比講 authenticity 就對咧，完全冇這個物件。特別正Sunrise是一間蘇家嘟啲路邊花車櫃看得到一間咧，是正好食嘅。是聽過啊咯。30幾啊40年，30幾年哦，30應該有30出頭啊。食過啊。伊見個啲邊咧大漢嘅嘛。哦，唔知有講緊我。我同你講。古早啲，我唔知同你講嘅類樣啦。古早啲係你當中讀講有隻叫做 Prima 當中嘛。Prima 當中後尾有一間咗，迄一間咧嗬，伊囝甲伊查某咧是啲檳城出世檳城大漢嘅。係咯，我就是聽啦，我因為一讀就能車，兩禮半就讀，其中出一間出名嘅學堂嘅 ，OK， 出名嘅檳城學堂嘅。係咯，你人講就知咧，出名學堂嘅。係咯，我個人學堂嚟嘛，係咯，伊幾個教堂嘛。我佢去每物件，我唔會講讀就能車。係點啊？阿龍。係 ，yes。阿龍。係咩數？我哋 connection 冇咩好事，即係你講我先啲。OK。OK，我聽得清楚。冇，阿龍嘅。我是唔是 long storm 嘅意思啊？很多人攏個朋友說，我真聽就清楚啊。我啲代表羅蘭嘅時候，伊教我講話成日講電話。很多都是哦。係咯，我成日講電話咯。我是看到咗你 connection 咯，成日輕嘅你反正。你叫之前叫做 hang out 嘛？connection 咪喺個 continue 講，一人講啲咪出聲，你出聲嘅時候一掛阿龍嘅聲，你阿龍講嘅時，我俾到你講起咧。你講就唔知得住有內嗰啲檳城出事嘅。OK，Prima 當中同樣搬走啦，我唔知有時搬走嗰時對韓國啦，我唔知啦。因誒落嚟囝甲查某是讀得人齊啲檳城出事檳城大漢嘅。所以我走去到倒位，因為我去韓國菜館食物件，就算我是韓國人開嘅話，我都敢講韓國話嘛。然後我唔會讀得人齊嗰時咯嚇。然後我可能唔會講你有講嘅話。然後一答話喎，你講你講有啊，你話只有我講你啲學堂，因為依一個學堂是出名學生加學生之間咧是大學堂嚟，所以是講學嘅話。所以我講你話就出名，但係我全都唔會韓國嘅物件。你講。actually 冇講真啊濟啦，因為人嘅朋友覺得關係當你是本地人咧。你人都你成日查你韓國，你看得出韓國人？你看唔出？伊唔是成個講。伊較烏淡薄，伊嘅拍字頭，伊較烏，係你佢屬嘅運動，伊較烏淡薄。所以其實啦，伊邊啊，你講伊是當人嘅話咧，你俾受字嚟，看冇邊看得出嚟。參咗啦。伊冇參，伊是檳城。大漢檳城出事嚇，伊是上個檳城，伊隻檳城，有可能嚇，伊學堂食物件，食幾道湯大漢嘅嘛。你都笑緊一晚咧。我這個對啊，我看到你教我是上 level 嘅依個。那係試下就。小妹啊，係咯 ，US 嘅 Asia 嘅呀。冇人就看到我冚掉攞個嚟就走，我個就嚟。แล้ว我ไป問
即個對啦，即個John 啊，講到立頭 John 係有讀會 storm 嘅。啊，我真係我我 check weather 就咩冷嘅會 high storm the whole day. So maybe it's like I don't know. maybe 我嘅啊，特別 anyhow 嗱諗個都我俾佢個我俾梅我會唔會講緊食咪㗎？咱講班爭成講班爭是你講上面三倍嘅意思。三倍對。班爭的意思是係咪意思係咩啊？就是三倍咯，就是三倍意思咯。哦，三倍意思。就是迄個盤咧，迄個盤就是盤嘅意思嚟，盤是盤意思。啊，然後餐咧就是 dish， 所以就是加盤白白出來嘅 dishes。哦，一下但係我嘅就係 literal meaning 講咩盤㗎？盤是盤，然後餐就是 dish， 唔是碗，唔是碗就是盤嘅 dish 啊。咱個邊嘅即個晚餐有 minimum 幾項嘅哦？冇幾項嘅？冇就對，有你間兩行咧，有你間兩行咧。我覺得第普通咧，你第半夜嘅物件啦，你不有兩行就對啦。半夜嘅物件，kimchi平常時 kimchi 是絕對有出來嘅，就是迄個白菜嘅，迄個唔是叫白菜，你叫咩啊？嗰是叫高麗菜啊，唔是嘛？迄個叫咩啊？迄個木菜。啊，白菜啊，木菜是白菜，即係啥只白菜啦。你白 cabbage 係白菜。那把 cabbage 啊，那把 cabbage 下了，然後你行，你直接有啊，後頭誒，還沒數，你是學白雞等我上面啫，學白雞你試下啊喂，白菜咯，就白菜，喺度啊，白醋。白醋啊，誒，冇，cabbage 你講叫 Chinese cabbage 應該是白菜嘛啫，我真係學叫我叫咩啊？因為我對泰面嘢冇咩識。韓國啊，韓國誒，成日特別人講嚟扮，我唔談扮真係，韓國人做談盤餐，盤餐，誒，盤一就成個 P 嘅聲啊 P 嘅音，盤餐，แล้วโอเคแล้ว Oh my god 我未數發生，我都離咗嚟先啊！喲，誒，咱無講幾個數咗，咱無講幾個數，這禮拜啊，這個數咱無講幾數幾安尼款呢？一條好簡單哦。應該係差小人咯，佢佢人來啊，就新嘅人是裝啊，我真係今年有講俾嚟講幾個數一間，你咪咩？你冇聲話咯？冇拆坑嘅喎。啱啱冇聲，啱啱都突好聲出聲嚟啊！你聲都電嘅聲係因為 feedback 到啲我白機嘅位，我咪位啊！Oh, it's not me. 我唔是你，都是我。啊，我冚。啊 ，OK。Then OK 嚟講我到底，我即係想講，跟住啫，我白機位。結棍稱嘅先。啦，吃飯呀，結棍稱。OK，咱嚟講Amanda，你是講緊你特別你 milky 啊，係咪事？伊是會講幾個數嘛？定到時每晚再會講幾個數。見知幾句話冇講幾個數人哋先正數。แล้ว我問咯，OK，咱講班長邊啊？你三倍，แล้วรวม個只係咪三倍？耶，班長係咪？可能就班長。我晚餐咧話種嘅，要 fix 咧就種頭一種咧叫做 kimchi， 頭種叫做 kimchi 咧就是種落碎碎種硬混椒參加亂咧，一種叫做 kimchi 咯。係啦，另外 kimchi 叫咩啊？有意思。kimchi 應該是試出來嘅，醃出來嘅醃菜。
呢，陣間咱一時試就一試幾廿日了，伊家會使食，伊唔是講很是當 raw material 了煮出來食嘅物件咧，伊唔是啊呢，伊特別試，特別就唔是 marinated，叫 prickle。咩 Google？ prickle fermented 啦。fermented 啊，伊特別 fermented prickle，呀。呢度是呢是唔是 fermented 嘛？對 fermented 叫 fermented 試出來咯。試出來咯。你別現做現食誒。啊，但係特別有要做 fresh 嘅嚟碗嗰度。別，kimchi係冇食誒。你 kimchi 做出來咧，你特別燒啲程度裏邊可以，嗰啲叫咩啊 ？fermented 我叫咩啊？發酵呢？可以發酵可以滑。可以滑啊！冇啦，神人講是咩？即豆漿你都俾可以我豆漿嗰隻另外一種啦，豆漿加 kimchi 做係冇成嘅，豆漿另外一種嚟。冇，我是講 fermentation 是學緊話叫做咩嚇？可以滑啊，滑咁喎。我只可以滑嘛，我就講是叫可以滑嘛，唔是咩？ race 成日都不做過嘅，先滑過嘅時候做去滑，你叫滑。滑架。你必試滑架。你曉我叫試呢？試啦，試特別啲試唔試講試佢咁正嘅，都特別試可以。有估嘅。因為西咪除咗個叫我點樣講啊？點樣講我頭啲方面聽。 Other than seeing the refrigerator, I think ilang head ya ilang balcony. 係表嗰啲應該是古早嘅咩？叫係表嗰冇係表嗰啲是古早啊！就講古早拍正點先，係你冇成，係你古早冇 technology 點先。當今咧嗰陣時係成都咧，誒韓國用特別程度嘅。有特別嘅程度嘅，伊唔是有特別程度，伊上程度上關，特別有特別嘅拖，即係係kimchi嘅。有特別ilang未做先。冇喎。未做住你未？ilang未做 mass quantity 嘛，ilang做 limited amount 嘅嘛。誒冇，你一個程度，你自己烤會食兩隻菇咧，就因為你因為啲一上嘅是，人誒啊，規站規步，程度哋係3-4個嚟嗰度。Volume of 你程度嘅嘛。啊，對咯，你4個嚟都要做到2-30粒嘅哦。就掛正形咯。limited 嘅嘛。Right？有 mass production 般嘅，你啲想 cold storage 所代表係點嘅嘛？啊 ，of course 啦。啊，係你，特別我同你講啦，係你嗰陣時中國做嘅，係你唔是韓國做嘅。嚇，有 import 嘅咩？中國？嗰個 mass production 嘅物件就係當今是中國做嘅嘛。I kind of guess homemade actually is more tasty than commercial because 對。美國嘅伊拉有賣kimchi，特別嗰隻 commercially 賣嗰隻冇咩好食嘅。Only limited brands 有賣較 authentic 淡薄 ，but 嗰隻都是冇食。上有一個位叫真係大間嘅grocery 嘅 store 啦，伊 W 嘟啦，伊人古早賣kimchi。搞了鼻子阿 John 啲潮，你在家就是講話，潮緊到聲。一陣係咪是 NW2 你講？don't 在度上 NW2 啊，特別仲 definitely 特掉唔係話講嘅睇條書。特別呢多驚啊邊？條書未條書，你是你自己講出來啊！我聽你講，嗰陣時你自己 sensitive 講嘅物件啦，咩書未書啊？嗰陣時你自己講嘅啊！咩濕濕涼涼，濕濕涼涼，濕濕涼涼。OK，嗰陣時我講kimchi講錯啦喎。我聽到啦，嗰兩位就問就見嘅，我話世界大玩嘅。如果你一塊塊呢，我都捧正出來咧。啊，那我聽日做隻博媽媽 professional。fresh kimchi。係一種咯，kimchi咯，就講有你白菜嚟做嘅，係一種落，但冇是酸嘅，啊你味素特淡嘅，你叫做 kimchi 咯，就種你 ferment 出嚟嘅咯。然後第二種咧就是煮出嚟嘅，像豆嘅，因為豆嘅真係好食嘅。呢度用師傅嚟。啊，你嗰時 kimchi 嚟咩豆嘅？豆嘅唔是 kimchi 嚟，伊是盤餐嘅一種，特別伊唔是 kimchi 嘅，伊叫做콩나물，나물。
哦，我知嗰只嚟kimchi sorry 嚇，冇意思啊。後面酷啊，鋪那布啊， Namul 空 Namul 空那布，空 那 Namul 冇是豆嘅，豆嘅啊。呢就是豆嘅。Namul 是嘅，Namul 哦，是嘅，就是講發嘅出來嘅物件。你講 kimchi，你會使啲聽嘅注意嘅啊？意意是咩？意是哈，對，注意我都搞本哦。注意做醫係了啊，出醫我就出醫嘅物件。我講你哋車條你買幾本車啊？是近日講 kimchi 嘅，唔錯使講盤餐有真啊濟，已經是三倍啦嘛。所以要分開嗱嚟 category 度講頭一種是 kimchi 嘅，第二種是 namul， 第三種咧是煎嘅。哦，第四種咧是係豆醬嘅，咁第五種佢是叉嘅嚇，要分幾多種嘅。呢個就種是係 mayonnaise 哦。迄個是 salad 嚟。mayonnaise 慘咧。我哋攞是你 salad，我哋攞是你 salad 同你講。都 salad 係 apple 嘅 salad。對，我哋攞就是迄個物件啦，因為當時公司係，呢個嚇，因為當時佢係啷Thousand Island 度嘢，我食韓國食佢係Thousand Island 迄個蔬菜啊。我諗唔使食Thousand Island咩？唔是，伊味實在奇怪咯，我唔知做樣係暑假食的，我真係攞嘅，我看到 salad 我叫日到頓嘢。冇，broccoli 個有macaroni。macaroni 話。係你都是 low cost 嘅了 macaroni。我咪食過 Korean macaroni 嘅 salad，tapi 我咪食過 potato salad。你唔係食過 potato salad？potato salad 快快啊，冇 broccoli。誒，我冇啦，好多人 US 人食啦。冇可能啊！賺啊 ，broccoli 我係要做。你要做我做 salad 時候，我想你要摘 broccoli。特別要煮就簡單嘅嘛，一個 broccoli 殺了掂啲半位，淋 salad 嘅醬嘅嘛。冇，我食到到啲 Boston 嘅。嚇，講真好。你講嘅 recipe 啊，快。recipe 啊，我係要做啦，特別伊個 secret 就是伊來用 mirin。哦，是嚇，即係唔叫要水啲嘅咯。等看我 full 的 recipe give me a minute。แล้ว我會講我定住對去檳城節嘅時候，伊是同人開啦。特別我食伊個班長是嚟食趣味嘅，伊班長啊是嚟 hot dog 啊，一食啵。啊，對。OK，然後嚟 recipe 把 broccoli recipe 嚟啊，睇睇。OK，broccoli 要細粒嘅。broccoli 咧叫做咩啊？福建話是叫做阿莫。芥辣菜花是哦。芥辣菜花嚇嘅，等下我講先啦。芥辣，你唔使，你再講 broccoli，你看電視別使講 broccoli，你別講芥辣菜花。細粒啲誒 tomato 叫咩？tomato 叫阿莫叫。แล้ว sweet carrot 啲嘅 carrot。啲嘅 carrot 係咩嘢 ？carrot 是紅菜頭啦。紅菜頭甜嘅咩？有鹹嘅咩？酸嘅，辣。嗰啲紅菜都是甜嘅，係咪先？我唔知喎。sweet carrot。John I'm referring to 冷係你細粒嘅。哦 baby carrot 啦。แล้ว紅菜頭驚咗。orange 個青嘅 pepper。青椒，你青色嘅嗰隻。青香蕉，特別你買青香蕉，你係淡薄嘅，然後你 shred 啲 square 細細粒嘅，然後你係 cashew nuts，ground cashew nuts，兩個字，raisins，係咪你割可以除下 ground 呀？你俾 ground，即係 Korean 嘅咩？我做聽做邊講？泰國嘅咩？泰國唔是泰國。你係 cashew nuts because。Number one 可以烹 and then at the same time 可以鹹淡薄。呀，我唔是講伊無好食，是講我是伊 ingredient 一入去講。然後你係 raisins，葡萄乾，
我覺得我點見不到怪。但 pineapple 即係 online online for 我一直大家唔是韓國嘅物件，我同你講。佢就講泰國我就講泰國咧，呢個都係 online。你用泰國我人冇用台 mayonnaise， 我人特啲用 Japanese mayonnaise， 日本嘅 mayonnaise。แล้ว แล้ว ฟิกเกอร์ แค่ตัมโป มีริน มีรินแล้วแค่ตัมโปฮอตจูฮุน เต้าอยู่ อ๋อเต่าอิ๋วซอยซอสโอเค sounds good 呢裏邊有呢裏邊啲物件是 sounds 美 good 國。 but not very Korean 呢個後面 not very 呢裏邊嘅物件是美國嘅，呢美國嘅 recipe。 Korean 係啦，要日本嘅中國嘅豆油，係啦，個上地嘅 online。我食แล้วกูmaybe กู菲律賓嘅青香蕉，爭佢知個，爭佢知個。一個支持Indonesia 嘅有可能。actually it's a good recipe tapi because Korean American American 係 Korean 特別你做之類是也400貴。做係咪唔叫400貴？我啦會做出嚟啲是400貴啦。做咩事係咪唔叫貴？你爭貴幾貴哦？你 shopping list 你做之類啲特別你買安尼隻物件落去。tapi 我冇你想看啦，普通嘅 Korean 嘅菜館有下擼安尼好咧 ，one but side dish 安尼下擼安尼隻物件落去嘅。冇我譬如話貴嘅菜館咯，特別講貴嘅菜館。好啦你嘅 broccoli 有殺貴啊，是冇殺，broccoli 當然殺啦 ，of course。哦，殺啊 broccoli 殺你嘅 sweet carrot 都會殺。哦，你 green pepper fresh sweet， green pepper fresh。你嘅 sweet tomato，small sweet tomatoes also fresh。你同埋多人得切，你切你切cherry either half of tomatoes what？你切 cherry cherry tomatoes，OK yes yes Alright cherry OK，แล้วแล้วก็ OK มัน就嗰節頭我都講住係แล้ว是豆嘅，都是啲人變都是嗰隻豆嘅，唔使叫咩拍佢拍鋪裙袋嘅。豆嘅未曉簽啊，空那門想南無南無南無 OK， 空那門豆嘅，啲豆嘅我冇試過隻豆嘅，先要淡薄麻油嘅味啊。我啲豆嘅，因為豆嘅咁咪你知豆嘅冇成，因為你知你芽菜雞嘅豆嘅是完全冇成味素嘅，啲大頭嘅，依冇臭味嘅啫。我唔是講那味嘅冇食到，依單嘅味嘅味素冇成。馬來西亞你芽菜雞嘅豆嘅是有特別臭味嘅嘛？依有豆嘅雜雜味素嘅。係咯，韓國是冇呢啲味素嘅度。咱嘛是有味，咱如果講我 actually 頂到成日我冇試過食你大頭嘅，大頭嘅是依個大頭嘅。豆嘅 is one is either 用 mung bean 做嘅，or 用 soybean 做嘅。哦，但係乜會唔會咯？大頭嘅應該是 soybean 嘅。豆嘅臭味 ，it also has to do when 伊人 germinate 伊人嘅 beans 時，what kind of water 伊人用？because 豆嘅it absorb a lot of water。咱烤豆嘅就係看你制咯。豆嘅應該係齋味豆嘅咩？特別伊人嘅豆嘅細啲算轉嚟做嘅actually。OK，豆嘅，你一個伊人豆嘅，唔係講得做啊 ，text to 咯，你一隻係咪個係咪咪叫八里班陣㗎？啊個菜咯。fish cake，我是個講。fish cake 我冇食過隻喎。我第一個食嘅呢個是馬來西亞食冇掉嘅。嚇係咩啊？依叫做長洲林，長洲林是。我白記你才出聲了，那是你無你插到對你 headphone 你才出聲。白記你才出聲。Hello，我白記出聲。出未掉啊！出未掉。แล้ว你講咩差咩？長洲林。長洲林係咩嚟啊？長洲林是伊是一種嘅，伊是牛肉嚟，伊有牛肉，伊規盤嘅物件，上加咱人嘅攞啊，應該就是叫攞啦，攞，伊就是攞出來，攞牛，應該就是係牛肉，嗰是豬肉啦，
攞了啊，一半物件出來是有白，係啦，有攞嘅接從蕉類，啊冇就是大粒嘅類，較這是蕉類啦。我第一個就係你。哦，我佢哋椒上這邊嘅椒。係 value is 較貴嘅菜館。啊，因為愛做迄個物件，聽講是無用嘅，所以馬來西亞嘅菜館入面你食袂到一個。因為 cost of production 是個。我不知道伊成個攞，特別伊是攞啊，伊無白，伊是攞成個豆卜咁樣。豆卜我唔係食過啊。伊成梅我就食過啊，糯梅我食過咯。哦，伊就是無下滷白嘅，嗰是白貴嘛。伊成個特別伊味道，伊成個咱食係你講豆油白咁樣咧。就是相關的味道誒。有啦，相關嘅啦，呢個是 stew 啊。攞，誒不，特別人講kimchi 是 kimchi 個唔是金豬白火關碗嘅。啊，你 kimchi 你是你叫你白菜頭咗，係咪？對，白醋kimchi。啊，你好食啊，你我就是咁食咧，但係我味道無相嘅咯，味道無相，但係間味道無相，你做你關係無相嘛。我有當時是為咗講，迄一間嘅白醋 kimchi 好食啦，我到底走到對有一間食飯嘅咯。有。伊金豬有搭咧 recipe 伊拉用都是 seafood 嘅。seafood，所以伊個 taste 伊人做different菜館伊人嘅 taste 做出來無相嘅 ，because 伊人 added ingredient 無相。係啦，但金豬咪是成所以上個人食菜啊，if 人上個人 vegetarian 食菜係咩啊？伊人上個some people may think that 哦 kimchi 會食 ，actually kimchi 未食。我會錯，要係。because 無講大嘅 kimchi 都是vegetarian 嘅，有大嘅 kimchi 伊人做都是用 oyster， 有大嘅 kimchi 用都是 scallop， 有大嘅 kimchi 用都是 anchovies， 伊人有下物件落去。你以後講下你物件嘅咧，學緊我得講下你啥物？我嚟可以啊。哦嚇，搞。OK 啦，你講了，特別講了就是他喎。那再講下 scallop 我嘛唔必曉咋 ？scallop 講了豬啦，講了豬啊，大尾我唔知嘛。啊，你黐嘅講了豬。冇啊，黐嘅講了豬。誒特別講了豬，無講是依個打無關係嘛，唔是？哦 ，maybe 有可能 ，maybe 講了。嚇，呢條打個膽本是叫講了豬。scallop 伊 flavor 較 intense。啊，特別唔對喎，迄個物件唔是 kimchi 嚟嘅，伊是一種嘅晚餐，特別伊唔是 kimchi 嚟嘅。我意思講伊夾去試嘅時候，要冇一日去試嘅時候參落去啦。係咩？即係我唔知啦，因為我電視啦，電視機看過啦。我冇咩有豬腳，我唔知啦。啊，特別好，我不看過就是第一泡湯咪是係咩啊？就是飲加，你唔知加伊個咧啊，白菜頭。啊，伊個咧gochugaru，呀，番椒粉啊，番椒粉加鹽加咩啊？番椒粉加糖嚇，糖。你講緊周時糖出嚟，住講嘅。壓力啊，我啲人別講嘅。哦。啲唔是我講，你阿曼達講，你名咩？你阿曼達講。啊，但你不過殺出來一句我冇聽到啦。係啦，驚人哦。我冇應。你當你幫曬啊？哦，啉古靈。你直接啉掉咧，你半啖先直接。傻得古靈棍啊！你名咩？你頭先你成交啦嚇。幾古靈棍啊？啊，我頭一擺 join。哦，歡迎，你名咩名？小寶喎。古靈棍咯。古靈棍。我啉古靈咯。古靈波。唔係。古靈棍啊，古靈棍好聽啊！超味古靈棍。就是叫你冇準備啊！古靈棍，你唔知，古靈棍你按照隨便邊學嘅咧？我 boyfriend 甲我講嘅。哦，聽久啊未？久了咯，逐擺伊 outstation 嘅時伊開嘅嘛。哦，這話聽也是聽。嚇！都聽得對了聽。是啦，因為聽比花車比愛困嘛。哦，我本事咧，我哋唔係你啲花車是我本聽嘅。誒，超比呵！誒，咱特別想看，咱甲咱講話嘅時候，特別是想看，咱是唔是啲花條車是？
哦，你只最人聽就是啲話就錢啦。誒，注意頭前哈。啊，注意頭前啊，你問佢哋直白人嘅背。了你話了，古靈關 actually 有幾個時講，特別我冇講幾個時，你係嗰啲使來哦。意思係嗰啲差唔多，嗰啲後咯，成日當劍成2個月，差唔多中咯。哇，嗰啲後都是啊，係 Valentine's Day， 差唔多可能是啦，淨係10號可能是。Valentine's Day 去拍拖嘅嘛。讓羅蘭出嚟聽嘛，介紹你聽，我出嚟聽。你見啦，你講我 post 啲即你有到啲 Google Plus 啊嘛，你看到啊嘛。哈哈。OK，那古靈關，你是講隻韓國餐，係咪樣？劍枝。你是講隻劍枝啊？你個叫做？冇啊，我 boyfriend 嘅大哥有做嘛。哦。我係個有做本啲變靚嘅話咧，我是假想俾伊做啦嚟賣啦，雖然講是借工啦，特別伊做嘅真係好食。依樣你每你大哥就是你 boyfriend 嘅就係咪人嚟做嘅啊？依樣以後就是落節節。即係我未有。嚇？即係我未有就會賣咯。我同你講，樣嘅佬是冇人解啫，YouTube 我都端嚟嘅啫。哦，我但我再同你講，即係青嘅，即是restaurant 等於有 start serve 青嘅kimchi 㗎，成日一杯冇安尼發安尼煮嘅啦。喲，你係咪先多聲佢講？就榴蓮喺度啫。喲，佢就冇聊過啊？冇，就冇聊過。了。樣當然做這陣青嘅，就是成日講same day 就係成日做啊，所以伊無上加kimchi，平常是kimchi啦，特別伊菜卡咖喱呢部咧熱味嘅。特別有做一部上細咗你有當時你燒你嘅kimchi後燒到程度，燒個真正久咧時候，伊菜淡薄糯米去淡薄。對。你本就好食誒。我講，我雖然講，我唔是講牛做隻人啦，對。因為我個技術教韓國嘛，係咪？我個參韓國人係嘛？我食過馬來西亞最好食嘅kimchi就是講人有興趣嘅話啦。KL 嘅 Times Square 附近咧有真好勁嘅韓國，唔是韓國菜館，呢是北韓嘅菜館。哦，北韓嘅菜館 North Korea。對，嗰是 North Korea 嘅菜館，人嘅kimchi嘅味素無上嘅，人係較好食，人係將咖喱個真正冷。你依家北韓嘅事，所以冷嘅依家。我唔知啦，用 pattern 做出來，我去食過一包，啲中國咯，成個人我哋食係一項物件，咪是 heavy 到啲無白味做好，咪是個人嚟。有到冇上嘅，上都就一人回話嘛，講北韓嘅菜甲南韓嘅菜可以冇上，其實食嘅物件是上嘅，但係做嘅 pattern 冇上，因為都就講北韓唔是講真一隻。variety 嘅國家嚟，有無類嘅嘛，所以用是想辦法咯，用較少嘅物件去做得這物件出來咯。南韓就應出到，陸就出到substitute嘅物件，北韓冇嘛。政府會用㗎了，用㗎了無類。特別北韓嘅物件 ，actually 我老實講啦，用煮出來，我唔知是唔是用係嘅料啦，唔知料啦。我去食過去一間Times Square 去一間北韓嘅菜館咧。是老實講，啲馬來西亞裏邊比南韓嘅菜館更好食。我唔知有半，我唔知有半。Times Square 裏邊哦。冇 Times Square 附近，你就係講 Times Square 附近有一個萬山嘅嘛，你知哦 ？Morning Market 嚟，當今是唔知是琴日咯，唔知啦。依叫做 Jalan Imbi Market 時候，我冇咩記啊。南西坐我去過，真係大咧 market 就早起是真係人去食物件嘅。依是 wet， 唔是 wet market， 依是 food court。food court market 嚟，係啦，有人賣衫、賣藍藍深嘅物件，真正出名嘅，唔係 Jalan Imbi morning market 時候，pasar Jalan Imbi 我冇未記名啦。嗰邊嘅後背呢，有兩間北韓嘅菜館，我同你講阿 John 都係半隻一半嘅，北韓嘅菜館絕對是北韓人開嘅。我們咧在一起北韓是南韓，我們開出。樣請韓國菜，樣請嗰啲快菜，樣請個快菜啦，請個樣外口放嘅。出來咩？冇，因唔是條 van 嘅咩？後走啊！唔是冇，
因是北韓嘅政府開嘅。哦呢個我真係有傳就未除掉啦，因為馬來西亞嘅人去北韓是免 visa 嘅嘛，人是有一條好嘅 diplomacy 嘅嘛。我唔知喎。啊，咱有一個真好嘅 diplomacy 嘅，真好嘅 diplomatic 嘅 relationship。所以馬來西亞人去北韓是會使去3個月嘅，咱會使去佚佗嘅咋。對，3個月嗰時幾個月我未記啊。係了，北韓嘅政府派人去無上國家，譬如講中國甲北韓真係親嘅嘛，真係連嘅嘛，真係兄弟。所以北韓嘅政府本派人去中國為開參觀嘅咋。係了，人去邊做工嘅人咧，嗬，隔了是達到100%水嘅查某。穿北韓嘅加韓國相啦，就是像一種嘅衫，垮垮嘅樣嘅 traditional costume，係then 有綁旗嘅。後來人隻旗咧，人講話上家是，假如有時叫你做同志，呢，你知我個意思，就叫你 comrade 呢。同母你換用含義啊。真 dramatic 嘅。啊，真 dramatic 嘅呢個。哇！你快去 experience 了咯。有你適當嘅創意心理㗎。你頭先嚟我嘅菜館咯。你咪講啦，問陣啦，咪講白下面嘅，佢咪講過。講個字㗎，下個就個字。你得kimchi就係。咪講kimchi啦，咪講kimchi泡。或者啊，咪講白行菜，我咪講白菜。好似你 kimchi 嘅先嚟講。我冚你先，飛啊！等陣。我俾你講 normal 嘅菜啦，當然半點正間差唔多冇講。三肉燒。Yang dia suka cia pork belly. grilled 嘅河馬。哎呦，大碗先看到人食嘅。冰白。我見食哦。冰白。特別依隻有試冇試？我未有半。哦。應該冇啊。應該是跟了是冇事嘅嘛？有事嘅咩？對，參入菜咧像是有事嘅。是啊，唔知。我特別想到一款像是有事嘅。應該是冇啊。你杜巴一片啦呀？係咯。參入菜冇事咯，白嘛，出來是打嘛就。哦，去韓國食嘅時都冇。Pork belly 唔是 bacon 是 smoke 嘅。參入菜。大粒頭都真係當今啊 Costco 俾 pork belly 咯。定到走去除 pork belly。我這邊冇 pork， 我 pork 講3 layer 嘅。3對。對起當人。我係定到當今嘅事，特別係你pork belly 到啲Costco baru kasat because 當然興嘛都就係。แล้ว定咱就來試下這個大漢啦，30 บาท當今 Costco 不殺味咯，大包就水啦，特別一30 บาท是200 บาท呢，你一部配嘅，一個拿油加飯，然後一部頂面一樣配，當咱都要煮當人食嘅時，要煮喺韓國嘅嗬，韓國咧有隻參配係30 บาท，特別當人店嘅有啥有配，有，韓國冇隻配嘅。有隻配哦，一度。我唔捌講佢配咯。所以你哋使嘅去，特別我即係少配啊，是不是有？特別有配，佢韓國煮你了，你冇那塊一配就準嘛，未必冇配。韓國人使去邊啊？所以我朋友就是講啊，韓國人食嘅咯，伊家己是韓國人咋？伊講啊，你韓國人食嘅咯，河類做嚟食肥啊嘅菜館啊，佢咪家己煮咗。係咩配？哦，浸入手，你講小喎，不到以後咧接嚟餐館河類嘅啫，佢咪家己煮咯。邊好？未有煮啊，頭先都去韓國嘅事啊。講有做路咁講咧，有做路嗰啲冰嚇，嗰啲係有做路嘅嘛。冇啊，我唔去嘅事啊，去嚟接住話啦呐，食了咪餓肚吧，係咪樣嘅？餓肚吧是去邊個？不是哦，真係貴啊，未曉啊。你農曆人食係正式獨清咗，真係貴嘅。唔知啊，食一個傻啊。佢邊怪頭 M8 度嘅啊，總去煮啊。快要啲啦。你讀過呢一事啊？係咯。讀過呢一叫啊。我再講一隻是咧，我辦公室我係時候辦公，特別一係一種嘅白咧，甚至話我隻是我是換伊迄個油參，伊是麻油參鹽加胡椒嘅嗬，
伊時候你成日等溫香蕉，特別伊是飲胡椒加油麻油嘅，你都點淡薄嚟嚟食看咧，即係味曉真，伊味素真正標嘅，無成講去試過咧吧？我是講這三十個吧，佢死嘅。點三十？唔知哦，伊擺包真啊濟物件啦，我袂曉亂來啊，香蕉咪咁擠落去啊。喂，對啦，你叫嚟包咯，你曉啊，什麼曉嚟嚇？係你嘛？你講嘅曉是啊，我就你講咩啊？建葉，我唔知叫咩名。Barilla leaf。Barilla leaf 是學嘅，我唔知學講。我唔知係係咩嚟本 actually。啊，你唔是而嚟擺水嘅咩？特登擺啲盤位你唔知咩？Barilla 就 Barilla，而家人講唔係掉樣嘅咯 ，Barilla 咯就建葉。Barilla leaf 是而家嚟包伊個你放工你煮了你冰嘅吧嚇，你而家嚟包咯，成個人包佢哋蚵仔菜，甚至係包住胡菜啊，你咪是而家嚟係咩曉唔知係咩曉啦。Barilla leaf 嚟包你吧咯，然後入面係香蕉，還是係伊個豆漿？係蒜頭。蒜頭對。因個係你切香蕉嘅，你看切多片嘅。冇你換就冇香蕉醬嘅，伊有當時一盤香蕉出來，一個啲嘅香蕉出來。對。因為係香蕉。這種嘅香蕉。啊，你要吹開大枝入去。一個係背喎你啊。啊，我是個係背嘅，我冇係背。我係喺膊頭叫你背嘅係去。香蕉醬是個主張。個處長對。個豬是香蕉嘅時候。個豬是香蕉，係啦，橙就是醬咯。卡路就是豆漿嘅呢？換咯。啊？豆漿嘅叫咩？soya bean paste。我話嚇，伊叫咩嚇？南我冇咩叫這物件。我曉哦，團長，你是講團長？係啊，團長是幾叫啊？我要去夾，我點物要唔叫我物主個夾帶。OK，啷講？我等開咗你。OK，大粒頭講淡仔，你別講嘅你劍指。佢咧，我食嘅就是啲杜卡 stew 了 slice。哦。樣切一片嘅款嘅嗬。特別無，我講就是because我係美國 experience 啊，無 in big Korean 嘅食，無講特別嚟泰國嚟做嘅迄個杜卡。我 so far 我去幾哪位，馬路一位我知會做迄個 particular dish。伊就是杜卡了有。淡薄香蕉 and all these things 真好食嘅。你是需要攞嘅哦，都是殺伊爾嘅。I think 有攞有淡薄 gravy 啦，但係 gravy is 無咩 important 嘅。你食就是食伊個杜卡真正好食。哦，唔知有可能無相煮法咯。我食嘅是無相嘅人。我出嚟就是伊人夾幾隻雞了，夾人參雞下出，了係比我袂記叫咩了。嚇，夾咩唔夾雞下水？人參。哦 ，OK。人參B 加有大個啦。應該是豬 B 啊，就是 B。To be or beer? I think to be, maybe. To be 跟 B 無相嘛，伊是 to be 就是 B。我把食一刀呢。哦 ，OK。特別我這邊 Kansas 依然無蝦米濟 variety。到底幾隻雞啊？伊雞嘛真多隻。無啦，伊雞是隻。
美國嘅雞真係大隻，就是咯，奇怪咯，人家就正常金鳳雞嘛。啊，真係大隻嘅，冇伊拉用，I think 伊拉用四隻嘅雞，啊冇伊拉未下，伊拉未，誒，今日人走去到，唔知啊，原來聽到啊，後屌嗰啲小玲啊，嗰時咯，我房間冇房間是什麼呢？冇是奇怪吼，伊人嘅 barbecue 嘅爐啊，誒邊啊煮燴嘅啊，有 barbecue 燴啊。我頭時去韓國時啊，我唔知係咩物件來嘅喎。然後 M 隔壁啊，桌頂啊，看伊人啊，下咧燴落去煮嘅喎。是特特咧有安尼款吼，就是無誒。你咪我唔識講嘢，所以你講乜嘢？barbecue 嘅啊，伊樣 barbecue 咧白時啊，伊個爐啊有一個一份安尼款，伊樣下咧燴啊，拍燴啊。煮嗰啲燴嘢啊，有喎，攏一邊。我唔知你講嘅係咩嘢啊！我唔知。啊，你講拍燴？啊，你半時燴啊，人會記燴啊，樣拍了了，了樣 barbecue 嘅時啊，樣嘅 barbecue 嘅鐵嘅盤吼，有好多下煮嗰啲燴嘢啊，唔知。我唔知，應該是應該有可能是我冇食過咩嘢，我唔知。啊對啊，啊，你知道嚟？我怎麼走去點目睭注意你吧？冇咩啊，當都冇食過樣過啦 barbecue 啊，樣嘅爐邊啊有好多整燴嘢啊，就是煮啲 barbecue 嘅爐啊，有一個份嘅款好多下燴嘢，冇啊？唔係喎，唔係啊？誒，奇怪哦，我食一邊過呢一邊有嘅喎。伊是安怎伊 barbecue 攞是圓嘅哦？伊 barbecue 是圓咯，然後伊個邊位啊，當你煎咗伊油嘛流去啊邊個位哦，然後你倒你個有好多一碗嘅燴啊，拍好你平平啊，然後你倒落去。哦，我唔捌喎，好食本人特別，usually 燴唔少你拌嘅嘅。無，我看隔壁桌頂嘅人覺得唔是倒啊，嗬，然後伊做成個你日本呢，成款輕啲燴啊，疊起來你款食嘅喎。我冇食過喎，你去 research 就到啦，應該點暗示應該乜講頭條。講緊你整有個橋條。你講咩物件我唔知。攞冇。你就係講韓國你個人嘅落barbecue 嘅落邊，嚇，狼膠咯，呢隻狼膠係有。哦，你講佢哋狼膠，燴到啲狼膠入面。有啦，你有一碗燴，你款好多去煎食冇咩有嗎？嗬？我食少食啦，所以我上未去。哦，OK，我是看佢邊度頂食嘅嘛，你款。我之前先交來啊，先走出嚟啊！不嗰一個就是點啊住講嘅大粒頭講一半，講about 係你杜卡，唔是係你雞點雞。哦，點雞係。係真爽咩？係真爽加真爽加 ，thank you，thanks baby， 真爽加to be， 背都是 to be， 是 to be 啊，嗬，唔是背啊。啲背 to be 到啲伊個巴刀入面，然後伊加真爽咩？加去滾加去點，成日燙到啲嗰啲 clay pot 嚟。I think 伊人，但是我冇錯咧，伊人食 that particular dish after you hangover。唔知前面根本上係真嘅，咪係 hangover food。樣嘅 KFC。hangover food 到底是按落定係酸嗰種嘅嗬 ？Actually，伊人呢邊是 savory food 度，就是 hangover food 啊，更加鹹啊。因為韓國人啉酒厲害嘛。係咯。特早起都係食 hangover food 嘅看戲看㗎。特出面先嚟看咧。Malaysia 人會有賣韓國食，伊人有賣伊人 Korean 嘅煎雞無？
唔知啊，特別你正有啊，真嘅有啊，特別是冇得過啦。你正記得普通我都係一兩暑假我唔知咯。無，伊朗誒，我知啦，我知啦。I don't know 無人別人嘅正嘅 standard 咗啦。特別我知伊朗嘅正嘅就是伊朗 double fry， 伊朗煎攞刀嘅。了伊朗係伊朗嘅 sauce， 伊朗有幾樣好款嘅 sauce， 用蒜頭嘅 sauce， 了用蒜我唔知伊朗做。又唔是講韓國嘅正機是第一種嘅咩？全世界那邊，我唔知看到咩要店喺那邊切比較賣酒呢誒。yes。有個 chicken mac 煮，chicken mac 有一兩暑假食物件，但係我冇感覺有咩特別啊。我知你一兩暑假食，起勢即係幾種？壞隻嘅，我就係兩三種嘅咯，我冇感覺有蝦米好食㗎，安尼一兩暑假咯，我冇感覺到咯。阿龍，不知啊。我未知了，有一個煎啊。我不知是我去韓國，當今我那是我飛 Singapore Airlines 啊 ，Singapore Airlines stop 等於是 Korea 較好過 Hong Kong 啊。是啊。Korea 或者去除咯，有得坐去食。所以冇問題。而且我一個人會食物件少呢喺韓國。唔是講少到我誇張啦，唔是講少到完全全冇啦，是講較無安嘅一個 option 咯。嗱，攞嚟 serving 嘅數，特別驚愛，即係攞嚟 serving 嘅數。誒，就有人講講話，有人叫有一個人教魯教我講話咗。因為講做數韓國嘅迄個都是迄個鐵做，唔是鐵做metal 嘅。叫大媽少人會啊嚇。我睇到啊，日本甲中國甲韓國三個國家嘅度無相關嘅嘛。日本是第低，中國是第長嘅，啊，韓國是長嘅。哦，你韓國是鐵嘅。做咩數咧？做咩數嚇？較重咯。較骨咧特別。較重，無骨較重，伊袂只是嘅走。因為韓國人嘅厝就細間嘅嘛，人嘅厝古早嘅韓國人嘅厝。咁幾百年前啦，因個厝是較細間嘅，因個國家所在細嘛，伊無中國安尼大，對唔對？因個厝較細間，所以因個灶骹食飯所在啊，伊無講真係濟嘅咯。所以你變成講，你煮食了過後，你佇灶骹位為刷你煮好嘅物件，去房間食，去廳位食。所以用刷啦，用較濟用個灶骹是安怎？用古早嘅厝咧，互塗骹是捌拄做嘅，所以你。所以用厝裏邊當然啦，當然都是上款嘅 concept 就是講我嘅厝嘅房間，我房間裏邊我嘅塗骹是燒嘅，一叫做 ondol， 就是乜都 ondol，on 就是 heat 咯 heated 啦 heat， 係了 dol 就是乜都嘅意思 heated rock heated stone， 按照伊嘅乜都會燒咧，因為古早嘅厝嘅塗骹用嘅 foundation 是乜都嚟嘅。因為 base 乜度咧，灶骹就是啲乜度嘅邊嘅，所以厝裏邊嘅人煮食一點先，伊係火係柴去燒嘅嘛，所以伊乜度規地咪燒起來咯，咪熱咯，所以煮食一點先，規間厝嘅塗骹是爽爽嘅。所以就有一個 concept 咯，所以人嘅所在咧是較細嘛，伊煮好物件了，伊較濟是係啲咧多定件位，係盤係肚係碗嘅了咧，夾去。廳位食，嗰是而去房間裏邊食嘅。特別是老實講，韓國人真正有迄種看衰查某嘅方式嘅，講煮食好勢了，大部成食飯，大部啲大廳位食飯，查某啲灶骹會食飯嘅。係咯，有只係迄個像伊要照顧到家己厝裏邊嘅公媽嘅啊，就講伊嘅五官，嗰是伊娘嘅啊。因較濟咧，老人家咧啲房間就肥嘅，所以成部咧特別捧掉一個多定件係好似菜啦，夾去房間嘅嘛。你捧過去夾去房間，就是講你是用中國嗰時日本嘅做一個，咁做嘅大家都冇想啦嘛。伊個架樓嘛。未來啲你用韓國這種韓國是邊嘅嘛？伊是邊係啲多定嘅，伊未走嘅嘛。
韓國玩嘅靚嘢，maybe 有一啲舊嘅 design，新嘅 design。我唔知，冇 T 做嘅唔得，冇講得到是韓國嗰度，當然有得只能屬於用 T 嘅，但係有可能是日本嘅 model、中國嘅 model 咧，韓國 traditionally 是邊嘅，一邊咧佢是 T 做嘅，所以一下啲到等於咧一邊走嘅，哦，就一邊咧。以前是上個你諗中國係一種角嘅度，還是邊？以前邊嘅度嚟，用韓國嘅講是邊嘅。韓國 traditionally 傳統嚟講，嗰是邊嘅度嘅。係咯，依度咧嗬，你講三種啦，中國、日本加韓國嘅度啦，三咧搬起來嘅話咧，日本嘅度咧嗬是第隻咩？你講就是嗰隻海鮮嘛，所以因為度嘛，因為度名啊。係咯，中國咧冇上中國是長長嗰種，嗰啲圓圓嘅嘛，冇隻咩圓圓嘅，所以說咧佢中國人好夾嘛。老實講，中國人是較好夾嘅。traditionally 是特較好嘅，因刀頂就大，佢嘅口話硬就自兩隻啊，所以刀頂就大咪圓圓嘅嘛，對唔對？咱就熟解嘛，中國人。因嘢物件咧，因為嘢中嘅話咧會嘛，所以中國人度是第長嘅。冇啦，咱 serve 菜 method 冇咩想冇，咱 serve 對，咱古熟㗎，咱古一種嘅，咱古嚟說是嘢菜好人嘅嘛。特別日本嘅中國冇安尼款嘅，日本嘅韓國冇安尼款嘅關係嘅。有人咁做，特別伊唔是 culturally。你想下啦，就煮菜嘅時候，攰到頂嘅咧擺嘅咧，別行菜啊，就行湯。我哋到頂嘅咧，你不過去對面嘅一二度嚟講，你咪特別寸級等嘅。對，所以呢度是較長嘅。啊，韓國嘅度咧是邊嘅，係你到頂裏邊刷邊做咩啊？韓國嘅湯匙啊，做咩屬於個湯啊？韓國湯咁做咩是湯？因為而家就是用，我同你講韓國人是，就是用湯匙嚟食飯，用湯匙嚟食物件嘅。度咧嗬是嚟夾菜係啲家己碗位嘅。哦。但係湯匙嗬，伊應記咪為個湯嘛？伊甲伊度相關嗎？相等嘅嗎？哈，對。所以伊做咩事較長我唔知啦。特別伊安怎伊是阿嬷嘅頭家咯，伊唔是上個你。對，伊是阿嬷頭家嘅，因為伊唔是中國啉湯嘅頭家，因為伊無想講係你中國人係種規碗嘅湯係啲中為咧按好嚟啉嘅嘛，因無你看你嗰陣時嘛，因為是攞嚟接飯用嘅。咁我睇過。而家接飯用，這是韓國嘅咯。係咯，韓國因故是邊嘅嘛，就是邊咧，個 kimchi 是一円嘅嘛。哦，係啦，你穿進去夾 kimchi 是咪較硬咯？你 try 下啦，你家己用，你試食嘅話，你嗬，你用下面物件本誒，你用手本誒，特別你食有利索，嗰時真正 standard 嘅話咧嚇。啊，人食佢就是用喙。你standard 係真正 proper 嘅話咧，用韓國嘅度捏 kimchi 嘅方便過用中國或者日本嘅度嘅。而日本嘅度個地，你人嘅所以啊，我又唔是人嘅，因為日本人又冇個參人嘅嘛，因是只 individual 嘅嘛都就。我等看到我度啊未？我等下能看出嚟，這是伊個，都太貴咯。我有買對嘢到過嚟用料啊！你啲個人買喺邊件貴嘅，老本事真係辦嘢，即係你計真係貴呢。六個 ，OK， 我去食你restaurant 嘅了嚇，伊 supplier，I think 就一邊嘅，嘅了是伊個度袂貴，我講真袂走，伊個度伊是 T 特別 only T 特別，你看啦，嗱，伊想到這都唔是，這是等人嘅，頂係 Mr. Lin，或者伊是特別伊是冇得伊唔是過嚟啊！這裡唔是過嚟，我冇你 confirm 唔是過嚟度嚟網銷啦 ，confirm 唔是。過嚟度特調是邊嘅？我到底因為到底我 Korean restaurant 食本是我 Korean 過嚟度特調是邊嘅？學期學。買對嘢我嘛買好啲嘛。特別伊冇關係，一隻檔。伊頭前是邊後尾邊啊，頭前邊。我甲你講啦，古樣物件啊，因為韓國都是較重嘅嘛，三個國家裏邊伊都是第一重嘅咗。因為中國人是個度嚟食飯嘅嘛，特別韓國人唔是個度嚟食飯嘅，所以你個度嘅東西無中國人個度嘅東西安尼長嘅咗。
冇夾得估，所以冇人嚟估掉，所以中國你夾估咧，你特別夾輕嘅度嘛，啊冇你夾估，我們超話就算，所以韓國就冇講，韓國是夾度啦，硬晒係啲夾嘢，我會係啦夾頭姜去腰盤嚟食。哦 ，maybe 係頭姜真係燉我們上邊啲，你是用伊個金子嘅湯嘅，你成間你八度嘅碗啊，你睇一不用我對哦，一是用鐵碗啦，一不是用 stainless steel 係咪？tapi bolu sangat lucu le sangat dosa bibimbap mesti le 係做咩玩啊？啊上面 because 佢哈我可能我就是個就是le 骨頭le bài le 骨頭冇骨骨咧，你講咩嚇？啊別冇管我唔知叫啊 stainless steel。呢個呢隻 potato 隻 potato 呀。哎呦，死我別叫咩？可能我嘅時候我見知哦。顧一個，我未記講過，做數伊是 stainless steel，顧一個理由過嘅，因為規隻拍件，規隻拍件咧面架隻硬牌。哦 stainless steel 冇硬牌嘛？ stainless steel 那是一好的炸彈炸掉是一茶喺度啊！哦，佢拍件時嗰陣叫佢拍人，self protection。對，這是阿蕉妹啊！阿蕉是最主要，我唔知。冇阿蕉我捌認嘅，因為以前我係朋友嚟，但係我唔知我啲別嘅學嘅呢個事係咪啦？阿蕉咯，阿蕉，要起嚟佢咩？有，即係冇新加坡阿蕉啊！對咯，我朋友嚟。係啦，有啦，我起嚟佢。哦，是嘅 ，OK。佢個人嘅雜色 ，OK， 我冇個仔，當邊嘅是 flat，或是角嘅 square 呢？邊，有陣時邊嘅，就是伊唔是 square，就是 rectangular。哦，是 ，but of more flat than tall 啦，伊唔是 more flat than tall。我唔知 more flat than tall 是係咪 concept？ 我伊 rectangle，伊邊啊看伊度是按看你 shape 啦，啊，是力格嘅，特別是，哈，對，對。嗯。未啊，我真嘅用無，我去食過誒韓國嘅 restaurant，無伊用嘅是長人嘅度。有可能，應該較硬啲，有可能較便宜嘛。用韓國嘅quality好嘅話較貴。哎呀，我就講嘅物件較貴，啊，because 你 export 過去，啲韓國比較便宜啦。攏知即個菜哦，伊是用迄個巴肚嘅碗，韓國特別用迄個巴肚嘅碗。多數bibimbap包。啊，多數bibimbap嘅碗啦，伊煮湯是排骨、巴骨加佢骨咧是伊諗要一多啦，個能煮。嚇！你係湯就甜嘅，落本啊，落個甜個落。啊，叫咩嚇？就是講감자湯，我講감자湯是我真係熟食嘅物件，特別我一個人是未食嘅。Because 定之後你講嘅時，南西嚟嘅，係我拖去食嘛。你就是係嘅話，你講你就是嗰隻甜湯啊。你成個一陣你到韓國冇咩湯，就甜湯啊，係你食碗甜湯嘅係你。唔是，第碗甜湯嘅物件是用嘅 seaweed soup，米藥骨。哦。米藥骨是我真係熟食嘅物件咧，喺你家己啲厝邊煮嘅，我就會學咯，因為喺你食硬煮。我猜我是小來食，所以就正正是貴正嘅時候走去，阿面定住12個嘅時候走去食。감자湯a bit too much, right？對，因為一真係咁好做嘅啫，所以馬來西亞是我唔捌講過咯，我唔捌講過馬來西亞有嘅。我只 individual 嘅 portion 嚟。我同你講啦，較濟감자湯嘅店。伊個菜館寫條 minimum 2 people。哦。對，那就是我一個人未食嘅。我3 people because 伊個 dish 呢大。你使打包啊？Of course 打包啦。韓國打包對哦。감자湯未啦，我講。我未，你個愛食 live octopus 唔買？我食過，特別我食過。actually 唔是講即牙冇即牙是另外一個故事啦，特別 actually 冇好食，我冇感覺到我咩好食，因為就是我唔知做屬於熟食嘅物件，我食過。我未。嗰一項好食就是雜菜。啊，雜菜咯，雜菜。雜菜是迄個冬粉嘅，但係顧另外一種，就是講你係甜湯嘅物件，一有湯，一個對咪是ginseng chicken soup 咯。係你頭先講咯。係咯，第二種咧就是煲鮮湯。煲以前舊嘅煲鮮湯咧是膠肉做嘅。媽媽。都有食一人少年家，佢哋唔愛食嘅，佢哋老人家，佢哋阿祖士，佢哋較老嘅翁哥阿弟，佢
啉一個物件。你要不買？個有咩睇啊？啊，真係冇，個我咩啊？都是點咯？有誒 ，because 伊是 traditionally，伊是 traditionally 是韓國人食嘅物件嚟，特別少年家冇食嘅，少年家買食嘅 ，because 遲教人食嘛，所以變做是即係 tradition 啲死嘢咯。伊成個咧胡錢嘅啦，咱胡錢定當咪是當時咁。啊，對咯，伊是一種嘅 tradition，特別慢慢冇嘢嘅咯。佢老人家死過後咧，嗬，不嬲都冇人愛食啲物件咧。當然個人食交賣，至少冇你外厝特冇會所在呢個我個南部嘅所在咧，有一個 market 是未交賣嘅。對。แล้ว阿朱個講係屬個參誒啲湯嚟啫。對，我地冇個安字嚟。即係後頭你啊？乜嘢 ？sorry， 後頭唔รู้啊，你到韓國有食到暗暝物件甲檳榔上味素嘅，上食你感覺就是到檳榔食嘅物件有無？冇，咱係味素講冇食，因為咱用嘅料冇食，咱係只椰漿嘅物件，我冇食佢物件是咁樣食嘅。咱嘅醬是較甜咯，因為檳是辣個啫嘛。冇，樣嘅辣咧嗬，樣嘅辣是鹹，有淡薄鹹辣嘅，樣嘅是鹹辣嚟，甜辣不有，特別鹹辣較濟，鹹辣較濟。今天就住來，我跟另外一個人來。有一個查某嘅。啊，你是裝 Teddy 是住人誒 ？Teddy bear。啊 ，Teddy。Hey Teddy。Teddy，你是蝦咩人 ？Hello。啊，你是蝦咩人？你名咩名？你叫咩名？啊？冇啊！冇聲，我聽到你誒走嘢。冇，未接咗冇聽到你講話先。另外 internet 冇好事，就 iStorm。แล้วนั่นเนาะก็โอเค韓國人啊dessert 係咩？你 actually dessert 係咩意思啊？諗嗰時講 dessert，ice cream 是 dessert 嘛？呢唔是有一個紅豆嘅咩？樣唔是有隻紅豆湯？冇，嗰啲紅豆湯冇，嗰啲有，特別嗰啲唔是 dessert 嚟嘛？嗰啲是嗰啲算咗是 dessert 咯，食飽啦，過後走去別另外一間店去食啊嘛。特別我講韓國人就是講食了飯過後，有兩種嘅物件是一碗規個碗出來嘅，就是講清水燉嘅物件，咁你食就係複雜嘅物件啊。清咧學到成個個冷嘅，有兩種嘅物件咯，我唔知我叫咩名叫，頭先叫做식혜裏邊是用米去做嘅湯嚟，特別伊唔是咱啉湯嗰種雞湯嗰種油嘅湯咯，伊是甜嘅，伊嘅湯就係絲瓜湯嘅，係一種嘅湯嘅意思。成個係巴黎冰啦，嘅對，意思是成個巴黎冰，嗰是絲瓜湯嗰啲意思，特別伊裏邊是米嚟嘅。係你我前日食嘅就係식혜，另個是做係冷嘅，係啦，另外一個叫做蘇種瓜。但我同你講咧，蘇種瓜咧，我唔是特登嚟食嘅，佢意味上有一啖。以前是啉姜湯喺度，特別是甜，特別是甜了佢冷嘅咗。我見食咯，我真係我家己是，因為我是 Korean wannabe，所以我今日唔嚟食嘅。我是食嘅。有啲外國人，我聽韓國嘅朋友講咧，有啲外國人是真係攞隻佢哋嘅，because 味素就一啖。我是個隻姜，特別我是有泡咧姜帶啊啲咩？你是講淡是姜嘅味淡嗬？伊是上加一個姜，特別伊唔是姜咧，我冇未曉煮食嘅，即係就料我唔知。那 search 你去 search 看 internet 看用咩做嘅？我唔知叫咩名，咩機。說個蠻真，我是蠻佢我讀者啊，咩看？ingredient 係咩？我得佢放先看先。我成個現金嘅你看啊，往時感覺冇點現金炒味啊你。對，我真係諗冇錯你。一種你講嘅檔啊，就是一種嘅檔嘅味素咯。你即係有一樣成個伊個 quantity 啊，伊成咱去掠成特別你去一邊食嘅 Korean restaurant，佢就你食伊第是成個係伊是大米啊嘛，唔是咩？我知你唔記啦，我知你唔記 cinnamon。哦，OK。我冇未曉食嘅物件，所以我會曉食，但我唔知咩物件嚟。
I see。แล้วtapi ini mau saya sini. John lu kong hele teh halu lini to si roaster Bali mah. Tapi orang kita ada restaurant是 roaster Bali 啊哈。一成个加工的味的一味。No，以前那时我看的，伊拉用加工做的有特别多的 common， 较济伊拉用都是 roaster Bali。我唔知是 roaster， 但我叫一人叫 Conti， 我 Conti 人叫。特別韓國嘅店都無好多一個水，只到韓國你好多去食嘅生水爾嘛？你個咧 water filter 好多去啉生水爾，唔是咩？即係我得嘛？我唔知啦，我一邊嘅Korea，我唔係去過Korea。這邊美國嘅，假使你去韓國食嘅是 ，of course 你會 order Coca-Cola and what have you， 但係伊拉 standard 就是伊拉下路roaster Bali 哦。啊，對，本來唔是像嘅。T。你吹掉阿咩 ？cinnamon 是龜皮。啊，龜皮。做龜皮。龜皮係啲。但係講個湯，嗰隻湯。誒，想到車啊？你話到車啊？你話好聊啊？到車啊？一個人在啦。怎麼看唔到車咧？我可能出頂咧，就是掃嘅。我正啱數係咪唔敢看唔會？了，安怎下？你講咩？你講咩湯？大粒頭你講？嗰隻嚟湯就是我當然我未有講啦。講冇？佢哋講是未記起。老母，這個乜呢？你記住。特別韓國你suka食就是用Maggi mee啊。我同你講，你講起我學到啦，快講先。伊拉Oxbone 啊，伊家伊個骨嘅湯啊 ，Oxbone 骨嘅骨骨湯嚟骨。啊，骨湯 ，yes。係咧學點講咩？我同你講，我真係冇邊幾隻嘅嘢咋。啊，我就是甲當時去諗就buffet啦。也有 Korean buffet 嘅，特別 Korean buffet 咧其實就是經濟背嘅，就是規排嘅咯，真係冇上心背後都自己經過都自己嘢咯。嗰時真經濟背嘅咯。我就是看到真係韓國人啊，我所發我冇想過嗌，因為我去食經濟背，我特別食，你即講何7,000塊韓國類7塊美金嚟嘅啦，我特別食。倍啦，3倍即係嘛，即係舊嘅嘛，即係歡喜嘅嘛，對唔對？特別樣即係講，即係一半一半 ，OK？係咯，佢要3倍係直接咧就，又當然到頂位只有食。特別樣食係點寫咧？你要注意到樣邊啊，行過來點寫咧？嗬，順刷行埋一後嘅 cup noodle 係滾水，係咯，食半點寫啦，等可以食。係咯，食8倍啦，佢話咧，刷以 cup noodle 嚟食嘅咋。我唔記得咗食飲食buffet啊，就食食咗半沉心倍啦，佢食cup noodle嚟咗。我都試過，一cup noodle食咧，一佢特裏面，一特到對佢哋幾錢咧 ？cup noodle 是成個冷食就擺 cup noodle 啊。講啊！而家就食buffet 想食大半，就食3倍就半啊，佢咬食一碗嘅，食咬嘅 cup noodle。哦 ，cup noodle 係落嚟啊，樣 cup noodle。特別樣 cup noodle 就好食，我就食隻。人 cup noodle 好食。你Korean 嘅 cup noodle 係，特別我就只 process 嘅 food，所以我冇乜食。我就食隻 cup noodle 嘅，我同你講，我係 cup noodle 咧食到，我開起來了，料嘅咧係好時咧，係滾水咧，我掂人嘅 seaweed 嘅，人會用大 seaweed 啊，掂到佢都係膨起來嘅啊。我係 seaweed 掂落去，啊啦醃了佢後食咧就只係點先咧嗬？我夾一隻 cheese 掂住佢啦，佢就醃完整。cheese 我同你講，真係好食啊！然之後就諗未有，我係一隻 cheese，即係韓國人食嘅 pattern 嚟咗。Hello，你未知啦咩？誒，好食啦嚇！你咩咩？哦，這是我是查某婆。哦，CP。你聽到我嘅聲？有啊。加大聲個。我未插嘴。你講到你吸到到成日你煮食嗬？嗰個人韓國人嗰個係 ice cream 嘅嗰啲哦。你明白到成日你學 ice cream？我有看過 video。
冇啊，我同你講，攏特別注意，迄個 video 是做小嘅 video 嗰時係咪？因為我唔捌看過咯，so far。我看過，迄個 video 唔是做小嘅。你講只是貴時咧，或者食到迄個 vanilla ice cream。我都要注意一啲啫。你講佢哋食 buffet，自家夾 cup noodles 啊，即邊我有看到咯，特別即邊，即邊我記好都知道咯，就哎呦，佢哋叫咩名啊？一啲話名，伊個 restaurant。呢是未經這盤嘅是菜館嚟。我是做韓國菜館嚟嘅，你食一個啦 barbecue 嘅啦，成個你會使經。我睇你嗰度自己啦，但做半解。對，那個阿拉卡你嗰時都係食 buffet。對，我就我住邊咯，但做半解。你係小朋友，你辦幾年之後你嘛冇得。我就是講，因為迄一間不是食 buffet 本嘅，就是講迄間是韓國人開食 buffet 咗，即係所以我講我俾就是韓國人自家食 buffet。我啲無意，做咩事？你講好笑嘅。冇，你就就是喎，你就係我同你講啦，我老實講，我當見嘅禪證啦，我當年接病嘅時咧，我會曉講嘅話，特別我唔是講知嚟搞住咁嘛，我會曉留只會過日子嘅，係咯，特別啲學咯，我冇暑假，因為係你韓國人自己做掉嘅物件，講就是攏安尼講啦，因為我是 Korean wannabe 嘛，我冇暑假，可能大家我唔是韓國人啊，所以我冇，我常常看咧，我死啊，而家就是安尼。會啦，我都講。我俾人做好，我就會去帶晒朋友咯。我為咗好朋友嘅啦，講人大家我是住嘢，我為咗好朋友，我就是安尼款子啊。然後我有你朋友，有你就顏色，有你唔係顏色。佢幾時會啊？可能知。不炸我華威行頭。嚇？係咪韓國啫？係咪嘅？你是個食韓國啫，小寶寶。我是個食，但係我冇是個補。哦。應該都接起啦，都出來時都談我嘅了，臭味嘅了，沙本臭味，談我本臭味。特別你白行食咧，都要 barbecue。我自家食伊三珍吧，哈哈，三珍吧，我講本三珍吧。係咧 KL 有一間真好食哦。係啊。係咪黃嘅 HWENG？HWENG。Monkara 邊？我記得真係，因為我記得是 Korean town。好，唔是 Korean town，特別有真係 Korean food。即係 Korean town 是啲暗幫。我冇去過嗰邊，未必嗰邊較好食，對咯。我是自己食帕珍。係咪是帕珍？因為pancake 你有菇菜嘅。我第一時間食喺裏面。對，特別我不是燒嘅菇菜哦，佢掉嘅喎，因為菇菜。頭一道我食 Korean food 哦，是啲。Australia Sydney，我係朋友坐下去，伊講這好食，就坐下去咯。了食濟人嘅排隊，安尼款你說我排隊，了食下咧 hotpot 啦，邊邊嘅盤，你後面了解點一表了便便，了頂頭部下咧 instant noodle 嘅 Korean instant noodle，安尼款咧。土地雞嘅。你唔知咩 hotpot 啦，你叫 hotpot 啦，冇叫 hotpot。叫 hotpot，你就會數，我等陣你講。鹹喎，嚇！我同你講做咩事？我諗佢，你 trip 我諗佢攞刀就係你食你 ，because 我頭先食我就話 ，OK， 我看我食本嘛，奇怪有係你嘢地龜啦，係咪安尼食物件，咁啦點入去。了第二道嘅時是個，成有真耐你無上過嘅朋友在我，伊講伊坐邊個人啊？伊講坐爸嚟食嘅時啊，伊爸講。小嘅坐嚟食一個菜杯啊，咁樣物件掂落去，係食。一百命個亂啊！如果一百命個亂啊，你貴食即個物件菜杯啊，你款。你是講佢哋，怎麼都講佢哋你 hot pot 嗰時候。你嗰啲物件都掂落去嘛？我同你講，有陣時人唔知這項物件喺度，就是啊嗬。因為咱人本身是馬來亞嘅長人嘛，所以老實講啦，咱人雖然講咱嘅祖公本有行過真艱苦嘅日子本對，特別講到尾啦，中國是 resource 真係濟，係了是好嘢嘅所在嚟嘅。即係人一點人袂認嘅，中國是加濟物件，係咯，真係豐碩嘅所在。大富大敗咗，咱人接落來幾千年來，咱不是會通過嘅啫。特別韓國無相咗，韓國嗰是真正細國家，因接落來是學別人冚興，有時真巧嘅，有時學別人冚興嘅啫。按照講冚興咧，應該伊古早是一個只細 nation， 伊隔壁啲明代嘅時代有中國啲不一樣嘅啫。如果後面咪你特別聽明 emperor 講嘅話就對啦，
都聽明嘅皇帝講嘅名就對啊，伊袂使有家己嘅想法嘅咯。係咯，交尾佢學日本拍過嚟，係咯，任何拍前拍安尼一道啊，所以任其實是真正無類嘅所在啦。任50年代啦，硬硬拼出來啦，經濟家嘅好嘢喺度，任是過真正艱苦嘅日子嘅。所以你看啲韓國食嘅方式內邊啊，有一個物件嗬，咱人當人，咱去食嘅時講對唔對？食安尼款嘅，because 這個講咗就是會 reflect 人嘅 culture，就是真正是人派過日子嘅點先食嘅物件嚟嘅，所以人食到今日人嘅 tradition 真係 strong 嘅就，所以你話土薯bibimbap包，按做一碗嘅物件要20幾塊，20幾塊就是 e-branding 係嘛？特別伊裏邊啲料是話。淡薄片嘅菜啦，淡薄片嘅肉啦，一粒嘢。膠湯啊，款。嗰陣時一鋪湯嘅物件喺度。我拿去本是，哇，大隻豆嘅膠湯啊，我食咗3幾嚟啊。係咯，你看，就是講，哦，人食kimchi啊，安尼水水啊，安尼款嘅物件，做乜事咧？人特別練家己食水嘅物件嘛，安怎咧？拍前你去到有閒，大隻去煮食，伊做咗kimchi是幾包啊？對，幾包啦，會打閒食啦，會飽，特別你特別打閒一個禮拜免煮，就是講直接切咗隻，直接切，煮就煮水嘛。你袂管是食水嘅物件，你特別開日子咗。韓國就是你看到，所以就話你講係你參加亂嘅咧，係你是 actually 是 military 嘅 pot 嚟咗，有叫做部隊級嘅 military pot，做咩事咧？一個拍前點先，美國兵後面比較出名 sausage。所以有隻hot dog 嘅 ham 啊，絕對啊，嗰時美國兵嘅物件嚟。係咯，佢參韓國咧，家己食番椒啦、菜啦，絕對物件。嚇，地龜啊，後面300分之嗰度，你無類啦，你個會安怎？伊就是有嘅物件，有嘅 resource，咁樣點子去，咁白白煮啦，規個烤白白，圍到邊啊，白白食咯。就是安尼過日子咯，所以當邊變咗是人嘅 branding 去咯。晚餐是 luxury 啦，是唔是？冇，晚餐唔是 luxury，你話未記講晚餐煮嘅物件，不是真普通嘅物件嚟咗。你話係你貴嚟，一頭姜嘅豆，點呢件一頭姜嘅豆，係咯，攬就冇醬，不是真正 simple 嘅物件嚟咗。我知我第一時間食可能不就是阿咪啦，晚餐。我是咧食晚餐飽，我朋友但是你去韓國啊，街咯無人食呢啲物件，干那都食呢。有啦，真冇人食啊！你講只有，嗰啲人愛食吧，你直直愛食晚餐。因為就係，伊人係就是伊人係 spam。嚇 ham 咯 ham spam 喺度 spam，no 唔是 ham，spam。係你我比較本 ham 個 spam 先啦，我比較本。ham 是spam 是 process，luncheon meat 是 process，人食啦。那 ham 是即係正伊個把你推白，把你煮嘅推白，一嚟試本嗰時。我我都看。H 啊。後面人講到韓國戲了。我冇講韓國戲，你冇人來。唔是韓國戲咩？撞了來就韓國戲。話了嘛，你就是較早點半鐘來，我就講韓國戲哦。我真係以後冇人講。後點來 show 咪鬼？冇啦，我覺得講到，我覺得講到 luncheon meat 嚟，我想講是 spam 嚟。誒幾有別嘅。luncheon meat 邊叫 spam？呀，這邊嘅 spam 是飄咯，龍。哦，啊你看，你看，因為叫 spam 嚟咗，所以 spam 就是你飄。呢個啊 you know，OK， wait，等陣。佢都kuna。這邊美國人叫 luncheon meat，tapi 這邊美國就是叫 spam。I see。古在做咩事？伊朗韓國伊朗叫 spam 本冇。咩做 ？Because 古在伊朗拍戰嘅時，伊朗冇夠。No， 伊朗冇 food supply 嘛。講韓國嘅人啦，伊朗冇 food 嘛 ，because 伊朗拍戰嘅時。So 伊朗邊美國嘅兵，伊朗學伊朗 spam。Because 伊這邊 spam 就是 actually spam is伊朗做 spam 出來 actually 就是 military 嘅 ration。So 伊朗做 spam so adopted 伊朗。攞住是個隻啊，攞住兩個隻。我是個隻，我就是個隻。代表講咯，你隻啦，你全係炒嘅咯。誒，佢下面300本有嘅。有300係咩？我是講下面幾本有啦。200，有得對，有東西嗬。我幾行個隻 processed food spam 是one of them。我就少隻 processed food，特別 spam 我就是個隻。誒，介紹好啊姐。luncheon meat，
，spam 就是咱这面啦。luncheon meat 啦，叫 luncheon meat，luncheon meat 是 broadcast 掉的 term actually。แล้วspam 是票，แล้ว你嘅我係記得你在人家咧經濟培訓只做人嘅一次。係啊，古早細漢嘅事。哎呦，真緊接哎呀！你都知古早有一個 news 喺馬來西亞啊，喺 luncheon meat 入面找到亞里基哦。呀，冇呀！我看過這是冇。對，我係媽媽學我人食咧嘛。我甲你講，迄個是 just 你無好彩拄着迄個物件呢，即個物件 process 出來物件，接落來就是有真濟問題了。有啦。啊 ？Actually, luncheon meat is not the right term. 伊人叫 spam actually. But spam is this is originally started when it was brought. Originally 是 luncheon meat 唔是叫 luncheon. Spam 就是 luncheon meat. Tapi the word that 伊人 use when 伊人created this particular process food was spam stands for something is it luncheon meat is a wrong term because luncheon meat is wrong lah ilang new coin ni term because spam you know spam history spam is abbreviation spam stands for something ilang I think 就是 World War II 伊人做嘅 because that time research 我講But spam stand for something 唔知係咪 military 啊，係咪 meal 唔知啊。你冇講咩啊？試問你啊？當唔是校長啊？咩意思？你冇講 before interrupt 嗰陣時，你講咩？我未記，我老母我未記啊。OK，所以我先介紹下啲特別嘅 cabinet 俾佢哋聽。來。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 Yes, see, I knew it. Spam 就是the actual name original name. Spam 就是 the actual name. Yeah, original name like. So 人叫 luncheon meat is perverted 了. Yeah. Because luncheon meat actually you are referring luncheon meat. The term luncheon meat is derived from lunch meat. Lunch meat is actually cold cut meat. Yeah, okay. So which is deli meat actually. Tapi I think 我是 because 你想伊個 term 冇聽到，但係 marketing tool 係 marketers 就是外面就 luncheon meat 一個好聽過 military 你 army 你講咩？military rations. No spam specially processed. That's so ugly the name. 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 哎呦！你怪 marketer 嘛？話做 luncheon meat 咪是較好聽過 ，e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佢白法咧跌落去嘛。伊人你覺得 whatever meat。Jali 咪是白Jali。OK， 感謝各位聽眾，話感謝我今日嚟講舊人講韓國食，然後我哋特別記得這禮拜就是韓國嘅後點，感謝啊。大家好。個有走去了嘅歐白記，然後個有啲碟人別啊。拜拜。然後個有古靈關啊，古靈關 ，hello。古靈關出聲啊！古靈關講拜拜啊 ，mute 掉。數條古靈啊，未講。那未怪，就擺數條古靈頭數。然後個有馬路接來查某婆，查某婆。你不到講個人戲是你會講係我冇啦，我未講古仔，我馬路冇看，古仔有看。嗱，今日咪是實講，不打我做嗰啲 next maybe language 先講講。馬路嘅冇想啊，古仔嘅 storyline 個簡單啦，冇就 cancel 了死，安尼看。我咧試過嚟打我嚇。冇當今日是做 cancel 啦，未死。未死嚇。冇是掉啦 cancel 啦，另外一個半掉 cancel。古仔啊，冇就是，I mean 我嘅 boyfriend 是我嘅哥啦，冇就是掉 cancel。有龍槍，這關係。我甲你講，因行過來本無簡單本誒，因本過十幾年啦，剛行過來。邊人倒咯？古仔係咪袁兵啊？溫彬。溫彬，哎呦，人倒咯。誒句人嚟講誒句。我講誒句你真係人嚟話對意思。Just spell，啲名我別看，你講人倒。你咪去看嘢嗬。特別依當然都冇做戲啊。WOND。係啦，佢做兵啊，
對啊。冇你做兵出嚟就估啦，舊年啦。老啦，馬路老啦嘛。是啦，我一嚟冇計。我隨便啲 just spell WON won BIN won bin。你有一個啊，面係咪工商 something 嘅三個字？工商務，官商務，嗯。有走啊！真濟有真濟。好咯。我同你講，咱當年看嘅嗰啲戲啊，並不是 went through a lot 咧，就梗係驚國見之嘅。我大這邊話，你佢電視機你看到可能80年代嘅韓國嘅 TV series 啫。嚇！睇你是哇落咁少嘅種啊！落。講落嘅呀！講演娘嘅以前背歌詞啊，小美啊，一般是台灣戲嚟啊，我講。啊，這是溫邊。你啷知係咪是 rain or rain？啊，我知。落河。快看咯吧都。好咯。做咩事派看嘅啊？未講必啊，未講少年你講必，派看。天啊，這件是唔是我？落來就冇人到誒。這件是我。我真係要現在嗎？嗱，這件呢？這件話現在溫邊。我未，我未記原冰下面。官商務。這個人到。官商務。嗱，你咪隻冷靜搣條。你咪隻條。你阿咪搣嘛？嗱，是阿咪咪是要搣咯。嗱，阿咪搣嗱，頭你阿咪搣。係咪人嚟？知唔知韓國人嚟？阿冇誒。OK，等我笑大啦。哇，即係冷靜搣嘅啦，都看到啲 spelling。這個 spell 好似有這個。嗱 rain 嗬 ，rain or won bin 啦。你講一部，馬路冇咧啦，應該。哦，就真係看。深圳吧。那是講下，那是深圳吧。那是講啊，那是講連辛苦啊，連 style 啊，好 forever 會 keep 掉，可能我個心情去。馬路係做 plastic surgery。哎呀，我咁買佢都。邊冇水嘅，看得出嚟。我同佢時我就愛挑掉我把刀嘅背白嘅都。做咩事咧？我細度咯，我細度，哇！你唔是深圳邊好似深圳吧啦咁講，參入晒。龍，白字撚講就 topic。講細度啦。啊，講 surgery。我唔好就嘢，我回諗啦，是唔是細度嘅腰是唔是挑掉嘅？細度咩？細度腰。係啊。嘛嗬。細佬腰咪使挑掉嘅，看都加唔加嚟嘛？特別 S 嘛嗬，有可能 S 嘛嗬。係啦 ，S。佢多得是有八神鎖匙嘅嘛。如果佢就會挑掉咯，我細度個袋嘅。我唔是細度仔哦，我個是邊啊 spectator。我唔是 spectator 咯，我 spectator 咯。我唔是 exercise 啦，叫 workout 啦。我半段啊。就是咯，我workout 我做咩每喺你面前咯。條腰隻嘅呢嘢啫，條腰。唔係講啊。佢阿周講啊，條腰嚇，諗住講條腰嘅歌數。OK。plastic surgery 叫咩？整容。Q 邊，Q 辛苦啦。我唔記得講，我就對面講嘅 Q 邊。Q 辛苦，你辛苦，我邊買 Q，actually 有本啊。或者咱講 Q 邊 Q 辛苦嘅時候，咱講你感覺唔是講你俾只成去開刀啦，你講話你到一格，你想要換淡薄嘅，你想要做一個水。你拉啥？我講聽我哪鬧啊？哪無哪鬧啊？嗬，看哪暑假我本身嘅面去。我叫我細漢嘅時候，我只要無暑假，我比較少面只長，一隻個白面啊。所以我真係得。แล้วก็ว่าบัจจิวว่าไม่ใช่บัจจิวเสียเซลุยเอาบุสกาแต่พี่ว่าตรงนี้สุกาว่าเหล่าอ่ะเจ็บสิวโอเคปัจจิกาการลองก็ว่าปะละอุยมา做Q 邊 Q 辛苦，唔是白背 Q 辛 Q 邊 Q 辛苦。感謝各位聽眾收聽，感謝阿龍啦，感謝滴滴 MP 啦，感謝無 mute 了當今古靈冠啦，古靈冠，數了一下古靈冠。個琴日，你一個查波還是查波寶啊？都是查波寶。查波寶加另外一間冇出聲啊，查波。啊，你什麼？你咩咩？阿咪，我是阿咪，
你咩咩？我冇錄過來呢喎，我唔捌來過嘅。哦，新椒啊，來出聲咧！我出聲啦。咁啊，是你花車咩？我學到。啊，對。你咩咩咩咩？你是講花名嚇？啊。福建麵。福建麵啊？嗱，你估啊，其實是冇聽到咩福建麵個？應該是冇咯。福建麵你頭一擺你見到找找到邊啲福建？啊？你找找到邊啲福建咧？我是找邊啲福建麵咯。哦，你是找邊啲福建麵？等下而家找到邊啲福建了？啊，對，是食古嘅事啊。哦，幾年你聽？應該是我冇聽幾年，我 start 聽嘅時是你 start 做無久咯。哦，即咪是只11年咯。應該是冇11年啊。我 start 聽嘅時候我聽起啊，然後我拄到阿你阿嬷啊。哦，你覺得聽起？啊，然後我覺得聽起哦。哦，你點解你實聽嘅時你特別嘅邊是住人？特別嘅邊啊？是阿國樣嘅事哦，阿國啦。啊，對啊，阿國樣嘅嚇，對。日本老姨。啊，日本老姨。哦，怪古本啦。你讀邊嚟嘅？小邊嚟。OK 啦，一集咧，你話啲早餐嚟過嚟參訪講，先知啊。OK。阿咪我哋，咁啱唔是講古人 drama 係咩？有人嚟講嘛，但係人講古人 drama 咧，是起來個人是來人個咧不要講，就唔希望 suggest topic，所以講我係古人接咯，接就人講嘛。誒，但係人講要做咩啊 ？plastic surgery。Q 邊。Q 邊。咁咪 Q 邊 Q 辛苦。跳腰 Q 邊。不跳腰 Q 邊白吹氣。我琴晚都講係咪集係咪啊？陣容叫咩？蒸羊。冇人嘢睇啊！你幫我蒸羊咯。那個跳邊。我買蒸羊啊，我係連羊嚟使啊。我豆沙。我係連羊。我豆沙。一個他媽啦，我就 topic 噶嘛。我是 one other topic。韓國語咯。呀，不過就呢個。韓國廚。哦 handsome 講人豆。啊，冷醬麵。大波人豆。冷醬麵。我話你講咪講大波，咪講大波，安怎是個人豆？然後個或者另外一個話題是安怎講大波是水。OK，當就講頭毛講到路下地，佢 rhyme 喎。我頭先講隻物件就好笑啦，我隻朋友啊，講人豆大波啊，我隻朋友好笑啦。我因為伊去一個 blind date 嘛，別人嘅伊去一個 blind date，然後伊就講我是講學嘅話嘛，然後伊去 blind date，然後我講佢哋人安怎咗，後來伊咪講破面打一個咯。啊，係咪？係咪破面打？破面打。破湯嗰邊。破頭嗰邊係打波，破面破面打啫。叫破湯嗰邊玩嘅事。破湯嗰邊係打波啦。哦，伊比較 short 啲嘛。我講講，你 short 你咪廿下個真一隻咯。哦。破面打啫咯。係咯，我隨線你學嘅話咧，佢嘅聲先你學嘅話出嚟啊。有個破面打呢？破面打咯。成個食咪咪啊！你可能愛打啊！意思咯，一直是講我笑。好簡單。我安裝嘅，你 blind 安裝破面打咯。差唔多邊落點先 ？OK，今次各位聽眾，拜拜。拜拜，多粒頭，今次拜拜。拜拜。誒，我未記啊。OK，讓係你淋晒豆嘅，計到同你關掉對廚了。OK，你當邊嘅係我限制啫，人計到被對嚟啦。等陣我俾講，等陣係我被。我笑我而家錯啦。各位YouTube 聽眾，就是講人有。我未記得一病啊 ！Oh my god！但是講人要看頂一禮拜話題，就去一病啦，是要 subscribe 咧，
有啲佢俾我 T-shirt 咧，當然先discount 殺一到啲病嘅正正 ，OK， 佢啲病掛定隻禮拜 subscribe 就正 ，subscribe 先嘅 live show 時同你講，嗰度正俾晒，拜。拜。拜。